前兩日咧，我又睇到一個新聞話，時下嘅年青人咧唔中意翻工。嗱，我好想更正嘅嘢咧就係，如果唔係我搵食，有邊個中意翻工先？有邊個？第二，年青人唔係唔翻工，係唔想翻長工啊！喂，你唔怪得佢哋噶喎。你大家都知啦，而家 AI 咁犀利，有咩工係唔會俾人哋代替噶？試問而家睇緊呢個視頻嘅朋友啊，如果你哋知道啦，你哋而家做緊嘅工作，以後絕對會俾人哋代替嘅，而代替你嗰個人咧，仲可以不眠不休咁樣去幫你做嘢嘅，你仲有咩心機去做工啊？你答我。所以我哋個個都唔可以怪而家啲年青人唔中意做工嘅，唔係佢哋想嘅。兼且咧，而家已經唔係靠勞動揾食嘅時代咗，後生嘅嗰一代咧，個個都希望自己係可以食路嘅。所以你要佢哋去靠勞動去揾食嘅話，佢哋就會講：哎呀，呢樣嘢好容易俾人哋代替嘅。唔得，我一定要揾一個自己嘅出路出嚟先。你吹得佢哋脹咩？莫講話佢哋啊，我哋而家嘅工作唔係漸漸緊都俾智能代替咗咩？無怨無悔嘅員工，有邊個老細唔中意啊？你話係咪啦？